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聽唔聽到？有冇聲啊？我係光頭 Bob 啊！我依家咧就即係好慘啊！依家就被逼入咗院啦！依家就我因為拍片上位咧，依家就俾人哋玩屎玩尿咧，就俾人逼咗入嚟。依家入咗院啦，咁就留院觀察留醫咧，就即係好 sad，我真係好唔開心。其實依家即係好抑鬱咯，即係唔知有冇人可以陪下我，因為依家我得自己一個，手機係啊，有手機用。唉，個個都即係屌鳩我。係咯，即係而家好多人都一係過嚟踩我又好，笑我啊，踩我啊，話我即係喺度玩屎玩尿，搞到依家入咗，即係已經玩大咗啦，咁鋪自己，咁我真係好柒啊！我自己其實好撚柒啊！咁我依家真係焗住喺醫院，又依家又冇得出街。我真係覺得好可惜咯，其實真係。有冇人可以入嚟陪下我啊？吹下水啊？有冇人可以？因為信哥入嚟吹下水啊！喂。賢哥做咩入咗醫院嘅？無啦啦。咩啊？做咩入咗醫院嘅？無啦啦。因為我玩屎玩尿玩出禍啊！依家我抵死啊！我抵啊！俾人打到入咗院。俾警察捉佢乜鬼啊？社工搞到我入院，佢要逼我屋企人逼我入院。吓？我真係好無辜，好委屈啊！而家邊個逼你入去啊？邊個啊？入去啊！好慘，我而家冇自由。邊個逼先？社工咯，我老豆咯。邊個社工啊？社會福利署嗰啲社工咯。福利處。唔應該啦，話俾人捉入去。唉，唔應該。馬加烈。人際啊，好似人際馬加烈。無啦啦俾人捉入醫院，可憐。讓我先研究研究這東西。即係你即係佢而家係韞住你，唔俾你翻學嗰啲，唔俾你出去。停我個課啊！佢跟住醫院其實就情況都見唔出來，你知道？有冇話停幾耐啊？大哥你真好。有冇話停幾耐鏟光頭話依家係發禁我咯，話我鏟光頭係標奇立異，同埋我拍片即係個 Sir 又話咩標奇立異啊？係啊，胡 Sir 話標奇立異，跟住我仲有個 Sir 嗰啲話係咪你生頭髮車機你自己又剪咗佢？咩啊？個 Sir 嗰日喺度話咩？係咪你自己生頭髮車機又剪走咗？唔係胡 Sir 講咯，胡 Sir 佢話我鏟光頭係標奇立異，所以話要我留。咩頭髮冇生出嚟？咩頭髮？因為我 keep 住剃光頭。咁但係你啲頭髮仲未生出嚟咩？咁耐，幾個月喎。因為我幾個月都 keep 住剃啊嘛，我剃過長咗人嚟㗎。即係一生翻啲頭髮出嚟又剃。係咁啊，慳水啊嘛，慳水。慳水慳電費啊，係唔使而家你喺醫院就唔驚啦，唔使慳你水費。唔係冇得沖，涼都唔使沖嘅啫。涼都唔使沖喺醫院。唔使啦，我咁過幾日出翻嚟嘅啫。即係唔會喺度韞半年，韞我10年8年嘅。應該就冇人韞你。喺度即係會抑鬱咯。我肯定會有個時間跟住放你出嚟嘅。冇可能韞你成世㗎嘛。好了，我這個離
A2嚟，你睇我。我揾你成世都冇自由。我好叻喎，你嗰度而家。我好叻啊！你嗰度叻下你講嘢。聽到有冇聲？我呢個 live 我呢個 live 先係係我小號嚟㗎嘛。唔係，而家你係喺醫院，你係連緊咩 WiFi 喺醫院 WiFi 嘛？我用緊呢個應該無限數據，好似無限數據。無限乜咁叻嘅無限？都講嘢叻下。好奇怪喎！你無限會咁叻嘅咩4G 啊，4G。又叻啊！會唔會歸入唔入 live？搞到我以為你係用緊醫院 WiFi 啊！唔知。垃圾嚟嘅。我知係醫院 WiFi 用叻，但係你無限咁叻嘅。翻個字啦。奇怪啊！無限都叻。好像 P45那個 P 是這樣。奇怪你，好叻啊你喎！我已經有你。唔傾嘢好叻啊！你叻。唔使食咩？我飲個水先。比較來，你就為了我給你變個 P。冇話幾時放你出嚟咩？預冇再聽個放，聽日出嘢咯。至少有一出啦，好過唔一出啦。個雲喺度晒夠氣。唔錯啊！我飲嘢先，飲蟲蟲。這又太可惡了！媽的，你媽，對，你媽死！你幫我開發什麼給我？必須吃菜。玩真係有啲丟臉。即係行咩撩交打啊，咩撩事鬥非嗰啲咧，咁其實我話真係其實即係我唔傾住先，我搞嘢先，我搞啲嘢。撩事鬥非係咁樣。我卜哥就冇女啊，我就長期110啦，咁有冇女其實即係本人都好樣衰，講真，坦白講我都即係有打算整容，因為我都幾樣衰，講真，坦白講。讀呢8級未出位。好啦嘛，即係今日係咯，報個平安，就即係咩嚟？屌你老母，出隻抽！喂，屌！咩喂？咁叻嘅你喂，咩料？好食我啲屎啊你！喂，點啊？有咩幫到你？好食我啲屎啊！點啊？有咩幫到你啊，先生？我屌你老母啊！喂，唔使咁惡，斯文啲，唔好咁惡。先生你貴姓啊，先生？屌，係咯，今日 live 就去到咁多啦，咩主要同大家報個平安。咁大家係咯，即係依家大家知我，即係我就冇事啦，即係我就即係即係就都冇運行。
即係玩大咗個金鋪，即係收山收皮嘅真係金鋪，即係冇金鋪，係自己攞嚟衰。好啦，咁就係金鋪live，我哋即係有緣再見啦。